Hello，大家久等啦！大家好啊，歡迎咧嚟到我哋5月21號我哋嘅 BNO 永居直播嘅第10集啦。OK，喺英國嗰邊咧就有移民律師徐律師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先。Hello，大家好。Hello，Gary，Hello，又3個禮拜冇見啦，你幾好嘛？OK 啊。不過呢段時間就因為轉天氣啦，有個 hay fever，所以就係啦，把聲都有啲沙啲。hay fever 真係好慘啊！我哋香港都落足個幾禮拜雨啊，而家咧好似係喺春天，應該春天係2個月前嘅事啊嘛，而家先至嚟春天。嗱，咁多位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Margaret 啦。歡迎咧收睇我哋永居申請BNO 永居申請篇啦。其實過去嘅9集，我哋由舊年嘅10月咧，都一路咧陪伴住大家咧申請永居成個過程嘅。咁嚟到第10集咧，今日講乜嘢啊？咁我諗大家睇到咧，其實就順眾要求啊，基本上就係、就話喂 Margaret，不如講下太空人啦。其實我記得我哋11月係有講過太空人嘅，咁但係咧而今日係5月啦，咁其實累積咗好幾個月咧，阿 Gary 就即係好多嘅唔同嘅關於太空人嘅個案，咁所以咧今日梗係又要揾阿 Gary 出嚟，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咧我哋收到兩極嘅反應 ，OK？ 咩反應咧？喺網上咧就聽見好多就係話，喂太空人申請好容易嘅啫，批咗咯嚇，好快批添咁樣啊，冇難度咁樣。咁但係又調翻轉咧，我哋咧一路咧就收好多嘅求助個案咧，就係呢班太空人嘅朋友咧係被拒嘅 ，OK？咁所以咧一定要揾阿律師出嚟同我哋開個直播，大家探討一下啦 ，OK？ 即係我由過去9集我都係咁講嘅，有啲朋友係好適宜咧DIY 自己做嘅 ，OK？ 我亦都鼓勵佢哋做，因為佢哋係 clean case 或者屋企簡單 ，OK？ 但係有啲 case 咧係唔容許你太輕率咁樣就話我 DIY 嘅。咁嗱，當然咧呢個世界咧永遠咧我哋做醜人嘅，點解做醜人咧？當人人話好容易咧，點解我要行出嚟同大家講咧？其實我哋睇到嘅現象又唔算太容易喎。咁我只不過我哋一個專業嘅角度咧，去分析翻真實嘅世界係點樣嘅啫。OK？咁你當然我講完，大家可以選擇聽同唔聽，信同唔信噶嘛。不過我只係講今次申請永居失敗嘅成本係好高咁解啫。同唔同意啊，Gary？同意啊。尤其太空人嘅 case 啊，因為或者咁樣講，其實太空人嘅 case，當然你可以就係話選擇嘗試去衝永居啦，你亦都可以選擇就係唔好啦，我續簽算啦咁樣樣。咁問題就係，如果你太空人嘅 case，或者唔好話太空人嘅 case 啦，如果你一個家庭咁樣啦，假設你嘅父母是但一個係唔能夠成功永居啦，咁其實基本上亦都代表住後面嘅仔女啦，都會係唔能夠成功永居，需要續簽。咁除咗你俾咗嘅嗰個申請費係冇咗之外啦，唔知點解到今時今日啦，都仲有人覺得就係如果唔成功呢個申請費係會退嘅，絕對唔係。你如果係申請快證嘅話，3726磅係唔會退嘅，一個人喎。OK，我唔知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啦，咁但係總之呢一啲係唔會退之餘，你係需要再俾 IHS 嘅，俾2年半嘅 IHS 去續簽，然後再重新申請多一次永居。咁所以唔好輕視咗呢一個成本咯，係啦。嗱，Gary 啊，咁一如以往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次直播咧，首先都會想 update 下一啲信息啦，或者我哋可能見到網上有一啲傳聞，咁我哋都想正視翻佢啦。咁亦都啲朋友啱啱開始入嚟咧，咁我都如果係第一次認識睇到我哋呢個節目嘅朋友咧，我都同大家介紹下啦。喺我對面嘅咧就係英國執業移民律師Gary 徐律師嘅，咁我就係 Margaret 啦。咁所以咧喺過去咁多年嚟咧，我哋都協助咗好多香港朋友咧移民去世界各地嘅 ，OK？ 咁而英國就係大家好多香港朋友已經選擇過咗去嘅移民地方。咁而正正咧，而家就係處於申請永居同埋1年後入籍。咁我哋提供嘅呢個永居篇嘅直播咧，就係希望帶給大家最新亦都係最正確嘅資訊。咁因為 Gary 咧係英國嘅執業律師，佢每日就係親手睇到好多嘅 case， 無論成功或者係求助嘅失敗個案。咁所以咧，佢嘅 news 佢俾我哋嘅信息咧就係最貼身，係最貼近而家英國移民局或者 Home Office 嗰個 decision 嘅。OK， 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留意啦。如果你身邊有一啲太空人家庭嘅朋友，
佢而家都好想聽一啲專業人士嘅講解，咁你記住咧 tag 佢入嚟啦，或者如果你本身都有呢啲問題咧，歡迎喺留言區留低你嘅問題嘅。OK， 嗱 Gary 啊，我哋首先咧warm up 下先啦。咁我哋上次第9集咧，我哋直情拎咗出嚟講啦。其實第8集我已經講啦，就係話當時咧好多人就吹谷要搶快證啦。OK， 咁啊，但係我哋就堅持就話快證唔使搶嘅，一定有嘅。OK， 咁啊，先講講而家對於快證呢樣嘢，你有冇嘢要 update 我哋？有。OK，即係我諗就好似我哋一路以嚟都講啦，係唔需要搶啦，冇嘢需要搶啦，唔明白點解用搶呢個字啦。OK，咁我俾一個實際嘅例子，4月8號有一個新 form，咁新 form 其實之前都當新 form 推出咗之後咧，其實都已經講緊話係原身就係講緊話香港特區護照咧就快證基本上就冇難度啦，就一定係幾時都有啦咁樣樣。咁基本上而家咧連 BNO passport， 即係如果你係純粹係 scan BNO passport 啦，咁樣去申請啦，咁其實咧都係唔需要去搶快證，基本上係一定有快證。我俾一個例子俾大家咧，就係我諗大家都知道，即係我網上都有好多消息啦，就係其實快證可能係而家下令時間應該係凌晨1點，佢就會係renew 或者 release 咁樣樣啦。咁其實我最近有 client 係夜晚10點半，咁佢去申請咁樣樣啦，即係去俾錢啦。咁其實都有快證。換句説話，由0100去 release 到2230都仲有快證。咁所以就真係完全係唔好似用搶呢個字咯，係啦。咁即係總之就不攻自破啦，呢個所搶快證呢個論點啊，不攻自破啦，所以唔需要擔心啦，大家。係啊，唔需要擔心，係啦，冇錯，係啊。好嗱，咁啊 Gary 啊，你好快咁 update 咗兩樣嘢啦。咁其實一路以嚟咧都有啲朋友仔咧 inbox 我哋咧就留言問一啲問題嘅。咁或者我哋先解答咗比較多人問嘅問題先啦。咁啊，其中咧就係關於我哋之前都講過無數咁次嘅一啲不良嘅記錄啦。例如有啲網友就話我有違泊嘅記錄嘅，又或者咧我喺 bus lane 揸車有 speeding 嘅記錄。但係唔記得咗日期係幾時，不過咧所有罰款我已經交晒㗎啦，亦都有啲人就話已經上埋改進課程。OK，咁好啦，咁佢就問啦，請問啊，係使唔使 upload 呢啲文件嘅咧？同埋喺邊度 upload 咧？即係尤其是所謂嗰個新嘅系統都唔知喺邊度 upload，同埋咧係咪需要用 cover letter 去交代自己嘅不良記錄嘅咧？你呢個唔好介意啊，我每一集都要講一次。OK，immigration law 舉證責任 burden of proof 係喺申請人嗰度。簡單講就係申請人去提供證據，證明自己夠 pass 去做，就並唔係話人哋去問你，即係嗰個舉證責任並唔係話移民局你有啲咩問題你問我啦咁樣樣，唔係，係你去透過文字，透過一啲文件去話俾移民局知你嘅case 啦，你嘅情況啦咁樣樣。咁當然亦都加入埋一啲相關對你有利嘅證據啦。咁係咁樣做咯，係啦。咁所以基本上所有 record 即係我自己嘅 practice 咧，就係如果呢一個 record 係報咗對你個 case 冇乜大問題嘅，即係你會知道就係話基本上我報咗其實都冇問題啊咁樣。咁點解唔報咧？咁因為調翻轉頭，我曾經有一集我有講過嘅，就係話譬如當你有5張 ticket。裡面可能譬如你有4張你已經交咗錢㗎，有一張原來你改地址你收唔到喎，結果到最後直情係俾法庭出一個 court order 就係話追你俾錢啊，有個CCJ 啦 County Court Judgment 啦咁樣樣。如果你曾經報咗嗰4個，你係我呢4個我都係好 come clean，我都係有做晒所有我要做嘅嘢喎咁樣樣，咁會顯得你嗰個第5個可能只係真係一個無心之失或者各樣啦。咁但係相反，如果譬如話你從來都冇報過嘅，咁會唔會係另一個考量咧咁樣樣？所以我自己一個當然亦都要睇下你個bundle 嘅嗰個 focus 啦，即係譬如話你個 case 個 focus 可能係喺太空人嗰度，咁可能你嗰啲 ticket 啊或者各樣嘢嗰啲就顯得冇咁重要啦。但係相反，譬如如果你有好多 ticket 嘅，或者你個 case 本身你個 focus 係喺你有幾次嘅 speeding 好頻密嘅 speeding 嗰度，咁其實你可能嗰個你要 address 即係你要去講嗰個 point 就喺嗰個位咯。所以另一個 concept 我諗我之前都有講過嘅就係你要知道邊一個係你嘅牛扒，邊一個係你嘅薯條。你要分到呢一樣嘢咯，咁然後你將你嘅火力集中喺你嘅牛扒嗰度咯，咁你要去 lead 住，你要去做一個 case 出嚟，係令到個 case worker 係 follow 到你，係跟到你嗰個成個脈絡嘅。你要知道自己嗰個牛扒喺邊度嘅，然後你對症下藥就係咁樣樣咯，係啦。所以好簡單講，如果喺即係純粹回應翻你呢個問題啦。我會講 depends 嘅，但係我會覺得大前提就係如果你認為其實報咗根本都 OK 嘅咁樣樣，咁會係點解唔報咯？係啦。
咁啊，希望咧，即係各位自己準備緊申請永居嘅咧，記住寫應該咁講，其實要報幾多咧係一個 art 嚟。我記得我講過呢句，太多又俾到一 home office 捉住你痛腳。咁所以我諗大家適量啦，要報嘅就係頭先阿 Gary 所講，你揾翻你成個申報永居邊一樣係你嘅主菜 main course，就係 Gary 頭先講嘅牛扒。邊一啲咧只係配菜嚟嘅啫，即係薯條。Yes. 你要自己先分咗呢兩個 information，跟住就適量去做啦。OK，好咁啊嗱，啲朋友一路咁入嚟咧，大家好啦。我哋今集咧其實主力係會講太空人嘅家庭嘅問題啊。OK，咁啊嗱，Gary 其實咧有幾個 concept 啦。我諗第一樣嘢咧就係所謂太空人就係父母各一方，可能一個係留喺香港，一個就喺英國，但係個重點咧就係究竟佢帶住嗰班小朋友咧，究竟夠18歲未？咁因為夠18歲咧，就恭喜佢啦，因為個小朋友就要可以自己獨立申請，就算父母唔係一齊成功做永居都冇問題啦。OK， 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如果子女唔夠18歲咧，其實父母一齊做永居就好重要啦。咁咧嗱，坊間咧有啲問題咧，就係關於咧，如果太空人父母特別係主申請人，因為留港工作而無法滿足咗180日居住要求咧。咁而仔女又未滿18歲咧，內政部係咪真係會全家一齊唔批嘅咧？個媽媽會批，因為個媽媽嗱，OK，你要明白就係呢度有幾個 concept 嘅。首先第一，永居嘅申請每一個申請都係獨立嘅申請嚟嘅，所以喺一個家庭裏面，基本上媽媽係申請人1啦，爸爸申請人2啦，仔女申請人3咁樣先算啦。咁所以其實好簡單，因為爸爸留港工作啊嘛，咁爸爸唔會申請永居啦。OK，咁媽媽係好佢喺英國照顧仔女各樣咁，但係其實另一方面就係總之佢喺英國有逗留居住啦5年啦，符合條件啊各樣啦，媽媽會批嘅。問題就係仔女啦，仔女咧，我好中意Margaret 你有一個比喻嘅，就係你係需要喺個跑道嗰度跑完呢5年啦，之餘仔女咧係有一個條件，就係你要左手拖住爸爸，右手拖住媽媽咁樣過終點嘅。如果你過終點嗰一刻，你左手拖住媽媽，右手爸爸唔喺度，咁你就要解釋啦。點解你爸爸唔係同你一齊過終點嘅咧？咁樣樣，比如話佢因為咩事佢唔喺嗰個場館裏面同我哋一齊賽跑咧？咁樣樣。係啦，其實就係咁樣嘅情況。同埋我補充少少咧，就係頭先一開始 Margaret 你有講啦，就係我哋之前咧11月當然有講過太空人嘅一啲嘅嘢啦。咁但係其實當其時其實我哋講咧都好流於就係話，譬如我以前嘅一啲經驗啊，或者譬如話法律上係點樣樣啦。但係到而家5月啦，其實反而我哋今日可以再講多少少咧，就係 at least 呢半年嚟我哋嘅一啲實戰嘅經驗，究竟係點樣係OK？點樣又爭啲喎咁樣？咁其實實戰經驗同你純粹係法律嘅討論咧，咁就兩回事啦，係咯。好，咁我諗一陣間咧，仲有好多嘅問題可以探討嘅時候咧，Gary 咧就會分享下呢幾個月嘅一啲實戰嘅經驗啊。OK，嗱，頭先都講啦，最重要咧就係你要解釋點解小朋友衝線嗰刻咧，右手拖住媽媽，但係左手爸爸喺香港喎，或者未住夠180日喎。咁我哋就要解釋啦。咁咧喺網上邊咧，其實就有好多人咧教人行一啲灰色嘅地帶嘅。例如咧，即係有啲人都分享嘅就係，扮分居啦，扮離婚啦，自己攞個 sole responsibilities 去申請永居啦。OK，好啦，咁呢一樣嘢係咪真理啊？係咪 work 㗎，Gary？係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Margaret 你講得好好啊。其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point 咧，就係點解實戰上同即係真係書本上嘅唔同？講真，其實其實11月嘅時間，我都會覺得就係話如果有一個離婚啦嘅情況啦，同埋如果有一個離婚嘅協議，譬如話有個獨立撫養權咧，都係全權俾晒我假設啦喺英國嘅媽媽就去照顧嘅有個獨立撫養權嘅協議咁樣樣啦。咁其實當其時我都會覺得咁呢個 case 都幾十拿九穩喎，即係都應該 OK 喎咁樣樣啦。咁但係而家實戰睇落咧唔得。我都有收咗好多嘅求助個案啦。咁 Home Office 係唔信服，甚至乎係嗰個離婚咧，唔係2025年嘅，可能譬如係2023、2021已經離婚㗎啦。咁我都已經3年前、4年前離婚㗎咯喎，好明顯係我係獨立撫養，我離咗婚咯，我亦都有個協議咯。咁唔係我獨立撫養係邊個獨立撫養啊？咁但係 Home Office 就係覺得唔得咯，即係佢會覺得就係佢需要睇到更多嘅嘢咯。咁呢個就係我喺即係真係實戰或者係透過啲 case 就會睇到呢一樣嘢咯。即係你嘅意思，求助個案嘅人咧，
唔係啱啱離婚，係離咗婚幾年，Home Office 都唔信服，要佢俾更多嘅資料去證明自己真係離咗婚，獨自撫養呢個小朋友啊。或者甚至乎我咁樣講就係佢淨係即係佢拒絕接受，佢係覺得 Home Office 係覺得你唔係 sole responsibility，你唔係獨立撫養咯。當然佢有好多唔同嘅理由啦，亦都要睇翻當其時嗰個申請人佢擺咗啲乜嘢資料落去咁樣啦。但係我想講就係，就算離婚咗唔係2025年，就算離婚咗幾年，有埋一個獨立撫養權協議，Home Office 都會係可以係交叉嘅。係啦，所以我諗呢個就同你喺網上面，即係我哋大家都有討論啦。你喺網上面收到嘅信息，我諗就爭好遠啦。係啦，OK，咁好啦，咁我諗好多朋友可能跟住就問，咁如果係咁點算好咧？咁要俾啲乜嘢先至滿足到移民局嘅答案咧？其實咧，immigration 咧從來都唔係，即係 immigration 係一啲同人好有關係嘅一啲嘅法律啦。咁所以基本上係會睇晒成個嗰個申請人所有嘅一啲理據。我好難話 exactly 就話哦，如果你咧只要俾1 2 3 4 5咧，咁其實咧你就 OK 㗎啦。咁呢個亦都係 that's why 點解我同你一路講，即係就話其實我對於你話網上嘅一啲 default 嘅 checklist 嗱，基本上呢啲 checklist 就啱㗎啦，你執齊啦，好似執藥咁樣樣，唔係嘅。真係要睇下每一個家庭嘅狀況，譬如話，OK，你係點樣樣撫養你嘅小朋友咧？你點樣樣去可以有啲咩證據係比較有力少少，去展現到你嗰個獨立嘅撫養責任啊等等咧咁樣樣，就並唔係話純粹就係好多人，好似頭先你一開始個問題講就係離婚加獨立撫養權協議做咗先，跟住就搞掂啦咁樣樣。而家睇落就唔係咁樣樣，即係唔係純粹係咁咯。咁當然會唔會係 Home Office 睇到呢一個趨勢開始有啦，佢嘗試去收緊咧，亦都係有機會嘅。因為老實講，我喺2、3月嗰陣時嘅 case 咧係比較輕鬆少少嘅，比較易啲嘅。而 that's why 亦都有一個錯覺，就係譬如2、3月嘅 case 好多喎，都 OK 喎，太空人喎，咁大家就開始拍手啦，即係好易㗎咋咁樣樣。咁當佢收緊嗰一下嘅時間，咁就好多人就有少少措手不及，就係哦唔係咁易㗎啫咩？咁唔係咯，係啦。或者呢個我覺得大家都要明白咧，香港人咧報喜就不報憂嘅，OK？咁佢成功佢一定同你開香檳，話俾你我掂啦。咁但係我老實講，你自己都諗，如果你係失敗嗰個，你會唔會打鑼打鼓話俾人聽我失敗咗啊？調翻轉，當你接到被佢嘅簽證嘅信件，我諗你都冇心情再喺網上分享你嘅失敗。你第一樣嘢係咩啊？快啲揾人幫手，有冇得救啦？有冇得上訴啦？咁所以咧，我諗亦都形成咗點解我哋成日睇到網上嘅信息好似好簡單啫，全部都得。咁但係老實講，有17萬個香港人嚟咗英國，大家睇嘅究竟係佔咗0點幾多個百分比咧？即係大家真係唔知啊。OK，咁所以咧，我哋盡能力咧就話俾大家聽，每個月我哋 update 你。而家 Home Office 究竟做緊啲咩，或者諗緊啲乜嘢？啱唔啱啊，Gary？啱啊，係啊，所以我哋都係盡我哋嘅能力去講翻，就係話我哋睇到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咯，係啊。嗱，另外咧，關於太空人咧，咁其實之前我都有提過，如果唔得嘅，咁可能就要去申請翻個 visa extension 啦，咁樣。咁所以咧，有啲朋友咧喺網上都講啦，喂，全家因為太空人問題咧，可能最後尾有啲成員，因為你頭先講啦，媽媽係一個獨立嘅，即係佢住夠佢自己一定批㗎啦，係啲仔女或者佢老公未住夠就要被逼啊，要 renew 啦或者 extend 嗰個 visa 啦，OK。咁其實咧，我會覺得我哋9集嚟咧，都係講係不斷 remind 大家其實續簽或者今次永居申請失敗都真係好重皮嘅喎。OK，咁 Gary，你有冇一啲真實嘅個案想同大家分享下，整大家正視如果被拒嗰個後果係點樣嘅咧？有啱啱即係開麥之前啦，其實同 Margaret 你有講到啦。咁我應該係上個星期有收到有一個求助，咁佢係一家5口嘅。咁因為佢佢應該係前後腳到嘅，即係當其時嚟英國嘅時間。咁可能因為佢哋計算嗰個日期嘅時間計算錯咗啦，咁導致到而家爸爸咧，原來係因為爸爸即係好正常地，通常都係媽媽帶咗小朋友離開學先，跟住爸爸咧就喺香港，譬如話賣埋樓又好，或者譬如話處理埋一啲事務又好，跟住先過嚟咁樣樣。咁但係因為佢哋計算錯咗嗰個時間啦，咁結果佢哋就當然爸爸就申請
即係大家一齊去申請永居啦。咁結果而家爸爸嗰個永居就被拒簽啦，咁但係就批咗個續簽俾佢啦咁樣樣。咁但係問題就係因為佢係一家五口嘅，咁所以咧佢有3個小朋友，亦都因為頭先講話太空人嗰個條例啦，咁其實佢3個小朋友需要爸爸一齊衝線啊嘛，爸爸而家唔能夠衝線啦，需要 extend 啦，咁所以3個小朋友都係要extend 咯，係啦。咁當其時嗰個人咧，即係嗰個申請人啦，嗰個求助嘅嗰個申請人啦，佢同我講嘅時候，佢就好彷徨啦，因為佢就話佢冇估到係要咁樣樣。原本佢哋可能就係諗住，俾個申請費，每人係3726，即係加埋嗰個快證啦，咁就10零萬，咁就解決咗啦咁樣樣。咁而家你首先第一，你俾完10零萬之後，佢批翻個續簽俾你，咁你需要俾嗰個iChess 嘅費用啦，爸爸同埋3個小朋友，第一。第二就係你亦都要重新申請過一次永居啦，咁即係講緊話呢度埋單 total 啦30幾萬，咁嗰個媽媽就好彷徨啦，佢就話我即係佢同我講嘅時候，佢就話我根本冇咁嘅錢，我霎時間我冇咁嘅錢，我冇諗過係要咁樣樣嘅咁但係就係咁咯，即係一路以嚟我諗我哋都一路都好強調咗好耐，就係你5年中1到中5你去準備呢一個會考。你竟然為咗就係要快去攞到呢個會考嘅成績，乜唔係個重點係你點樣準備文件，準備好你嘅溫書去 pass 到呢個會考咩？哪怕呢個考試係幾咁容易都好，係有拒簽㗎，係一定有拒簽㗎。咁就唔好個諗法就係變咗做就係，我要快，我總之係要最快最快咁樣樣。咁唔係咯，而係你要諗清楚，我點樣可以準備啲文件，準備乜嘢文件，我先至可以夠過咧咁樣。呢個先係重點咯，係。第一樣嘢咧，一條比較簡單啲嘅就係咧，阿 Candy 阿 Candy Kwok 咧，佢就話想知媽媽可以攞永居啦。如果小朋友未夠18歲，需要做 extension 嘅話，小朋友是否要 depend on either 媽媽或者爸爸先至可以做成功做到 extension 嘅咧？OK， 呢個亦都係一個網上嘅一個誤傳啦。咁好多人就係話必須要係其中一個父母要同仔女一齊申請 extension 先至仔女可以申請到 extension。其實唔係嘅，我自己今年以嚟都做咗好多個 case 啦。咁就算媽媽攞永居，爸爸唔繼續續簽，咁嗰個小朋友咧都可以申請續簽嘅。嗱，講多次，即係媽媽申請永居，爸爸唔繼續續簽啦，冇 visa 啦嘅情況下，嗰個小朋友可以 depend on 媽媽去繼續續簽嘅。原因係因為你嗰個小朋友係揸住 BNO visa，佢係要 rely on 一個係 BNO status holder 啊嘛。咁 BNO status 其實係原因就係因為你曾經喺某個時間點你攞過一個 BNO passport 啊嘛。咁呢一樣嘢其實喺你攞咗永居之後係唔會有變化嘅，即係你都仲係有個 BNO status 嘅。咁所以其實嗰個小朋友都仲係可以 depend on 嗰個攞咗永居嘅媽媽去申請嗰個續簽咯，係啦。OK， 咁我希望呢位網友咧就留意啦。OK， 嗱 Gary 咧有另外一個咧問題就係咧，就係話佢之前咧聽過另外一位移民律師嘅分享，就話咧用 Apps 咧嘅呢個新系統啦，咁由於 Home Office 咧已經係將新系統同官方其他系統連結咗，所以 Home Office 咧已從其他官方嘅途徑可以掌握到申請人喺英國過去5年嘅生活狀況。所以咧 Home Office 係冇特別再要求申請人上載生活證明文件嚇，佢講緊嘅係生活證明文件，咁可以省卻咧唔需要好似舊系統咁要上載咁多證明文件啦。所以咧阿 Samuel 咧就想請教一下呢個資訊係咪正確？因為佢都明嘅舉證責任咧係喺申請人度，所以佢都好驚咧漏報證明文件而影響申請永居。咁所以Gary 你有冇點回應啊？我冇聽過喎，即係嗱，首先第一，嗰個新系統同其他官方嘅機構有聯繫，呢個係官方講嘅定係網上講嘅定係一個人講㗎？我冇見過喎，同埋嗱，OK，Home Office 嗱，我先答咗你第一條問題先。咁嗱，或者如果 Samuel 你係睇緊嘅咧，你或者都喺留言區話俾你聽，你講緊個資訊係真係聽一個即係做英國移民嘅律師 ，OK， 即係好似 Gary 你咁樣嘅一個人，定話只不過喺網上聽到，定話你喺 Home Office 或者什麼政府網頁知道，原來而家聯繫晒啦咁樣。
嗱，咁呢一個咧有待阿 Samuel 都話翻俾我哋聽啦。OK，咁啊 Gary 你繼續回應呢條問題。嗱，首先第一，我哋點解會係你 OK？點解你可以用新系統咧？個原因係因為之前3月嘅時間有一個 immigration change，就係immigration policy 嘅 change 啦。咁而喺嗰個 immigration policy 嘅 change 裏面，當然佢有部分我哋上一次直播我哋已經講咗啦，就係話譬如話有啲乜嘢嘅條例有修改啦。咁其實佢喺嗰度亦都有寫咗啦。咁其中有一條條例就係話就好似翻去當年2021年喺香港嗰陣時咁，佢而家咧就係話你可以選擇去打手指模，又或者可以選擇用新系統嘅，OK， 即係唔係話有新系統就冇打手指模，都可以照打手指模嘅，OK。咁但係呢個 immigration change 就淨係講咗呢一樣嘢啫喎。咁調翻轉，你如果留意翻官方網站，我亦都冇睇到官方網站係話嗱，我哋而家個新系統咧就乜嘢都 connect 晒㗎啦，咁所以咧你就乜嘢都唔使俾我㗎啦，咁樣樣我冇見到有咁樣嘅 update，亦都咁講，我唔相信英國嘅官方會咁樣寫。再俾多一個證據，咁咧我喺我諗上星期啦，咁我就收到有一個求助個案。咁個求助個案咧，原來佢係一個單親嘅家庭嚟嘅，佢有一個單親嘅爸爸啦，咁就同幾個仔女啦，就喺英國嗰度生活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啦，咁然後咧佢哋咧就申請永居。咁當佢填晒個新 form 之後，咁嗰個爸爸咧就話嗰個新 form 咧佢冇要求任何嘅文件，佢淨係要求我咧提供仔女嘅出世紙咁樣。咁佢當然就係咁我就提供咗出世紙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收尾佢就俾人哋 refuse 咗啦，即係佢呢個 case 俾人哋 refuse 咗，因為佢係單親啊嘛，佢需要prove 嗰個獨立撫養權啊，各樣各樣咁樣啦。咁其實好簡單。當其時嗰個爸爸佢同我講嘅時間，咁我就好直接就係話，其實你份 form 只係就咁填咗啲嘢落去，即係如果大家有知道份新 form 啦，基本上冇嘢俾你去寫或者發揮啊各樣啊咁樣。咁佢叫你俾一個出世紙，咁你就淨係俾咗一個出世紙咁樣。咁其實個 case worker 點解會知道你係單親家庭咧？即係唔好介意，好直接。點解會知道你個家庭狀況咧？佢唔係你肚裏面條蟲嚟嘅喎，佢冇裝個 CCTV 喺你個屋企度嘅喎。如果你同我講話所有嘅嘢係 connected 嘅，係所有嘅 authority 我都 connect 晒㗎啦，咁係咪換句説話講，即係咧呢個爸爸咧由頭到尾咧幫佢哋啲仔女去登記GP 啊、NHS 啊，或者甚至乎喺 council 嗰度會有一個 single person、single adult 嘅 discount 25%，咁佢應該知道㗎，係咪先？冇喎，咁咪即係話唔係咯。所以其實我成日都會覺得就係好多。當然我根據守則啦，我唔可以批評其他人嘅講法啦，尤其是如果佢係真係有一個專業嘅資格咁樣啦，我唔會去批評人哋嘅講法啦。但係個大前提係我哋係跟法律嘅，個法律講到明係咁你咪跟佢咯。譬如個法律講話喂係唔需要㗎咁樣，或者佢嗰個移民局嘅指引 Home Office 嘅指引係有寫話唔需要嘅，咁咪就係唔需要咯。如果冇寫嘅，咁咪就係冇寫咯，係咁簡單。咁我諗Samuel Gary 好清晰咁答咗你啦。第一政府Home Office 冇任何明確 black and white 講過呢一樣嘢，呢個第一。第二Gary 從佢每日收到嘅求助個案就俾到一個唔可以叫佢直接證明啦，起碼一個佐證就係呢位或者網上謠傳話新嘅系統已經駁通咗英國其他系統呢一樣嘢就唔成立啦。就係因為頭先 Gary 個求助個案已經係講到明，如果係咁，佢冇理由唔知道佢係單親家庭啦。OK， 咁所以咧咁多位朋友。喺網上揾資訊明嘅方便嘅 ，OK， 但係咧你揾完嘅資訊咧係必須要揾咧真係有經驗嘅專業人士咧去求證嚇。如果唔係咧都係嗰句啦，你信錯咗一啲唔啱嘅資訊，最後尾導致你永居失敗咧，個後果咧都幾昂貴啦。我而家只係咁講。我諗我哋琴日喺 cut 個線路 cut 之前咧，阿 Gary 就係分享緊一個家庭佢最後尾失敗嘅成本。超過30多萬港幣 ，OK， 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小心啦。Gary 又有一位Janet 就話咧，請問離婚用 serious and compelling 而唔用 sole responsibility 是不是正確嘅做法？呢個唔係一個只有一就唔可以有二嘅考慮嚟嘅，你係可以2同3一齊去擺落去嘅。咁所以。呢個問題我就唔係好明，同埋其實嗰個 compelling and compassionate reason 啦，好大程度上你可能係解釋點解爸爸唔能夠進入嗰個跑道嗰度，而 sole responsibility 咧就係解釋
媽媽一路以嚟喺個跑道上點樣對住個小朋友無微不至呵護啊咁樣樣，我睇唔到佢哋有一個衝突咯，係啦。所以其實呢兩方面都應該要講咯，即係並唔係話我show responsibility，我 compelling compassionate reason 咁樣樣。咁但係就即係我諗其實要唔好真係執住呢一隻字就我係咪呢一隻字唔係嗰隻字咁樣樣，即係字係一個方向嚟嘅啫。即係其實係話俾 Home Office 係話俾你知，OK， 我想睇到呢一啲嘢。咁但係亦都係好似尋日講啦，就係其實根據每一個 case，咁我哋就會擺一啲對你最有利嘅證據咯。咁所以就係呢個係一個方向咯，唔係純粹就話擺隻字落去我就搞掂啦咁樣樣咁咯。嗱，我諗好多朋友琴日聽完或者今日聽緊咧，都真係想知道，喂，咁其實你成日講嘅證據，即係咩證據啊？不如我哋都協助咗好多個太空人嘅家庭啦。咁不如我哋分享一下成功嘅例子啦，係咪？即係我哋一路都講緊點樣唔成功。我覺得就用成功嘅例子去分享俾大家聽係點樣嘅做法，好唔好啊？咁Gary，你不如分享下你一啲成功嘅個案啦。譬如話你係點樣幫個客人準備啦，同埋最後尾成功嘅原因係乜嘢？OK，其實有一個 case 都幾即係咁樣講啦，我都有做咗好多個太空人嘅 case 啦。咁其中有一個 case 我都幾深刻嘅，就係有一個 case 咧，就係嗰個媽媽咧，佢就喺香港啦。咁其實因為佢係有一啲當然除咗佢嘅工作之外啦，咁佢亦都係因為有一啲家庭嘅責任啦，佢需要去完成佢嘅家庭嘅責任啦。咁所以佢係唔能夠離開香港啦。咁佢要照顧佢嘅屋企人啦。咁而我哋提供即係當然都有賴個 client 好合作啦，佢亦都提供咗好多嘅證據啦。咁其實我哋會睇到就係佢呢一個喺香港嘅責任咧，並唔係一個temporary，即係一個臨時性嘅責任嚟嘅，係一個冇時間或者 at least 喺呢一刻我哋唔知道幾時會完結嘅呢一個責任咁樣樣啦。咁亦都係睇到佢嗰個情況係危急嘅，即係亦都佢係唯一一個可以喺香港度出現，甚至乎係可以係照顧佢屋企嘅嗰個人嚟嘅唯一嘅照顧者啦咁樣樣。咁另一方面咧，就喺英國嘅爸爸啦，同兩個仔啦。咁其實嗰個爸爸咧，佢當日即係佢同我去傾嘅時間啦。咁其實我哋都會即係原身其實佢只係想幫兩個小朋友去做一個續簽嘅，即係佢嘅心態就係話我哋呢個 case 係咪續簽會好啲啊咁樣樣。咁而當我佢嗰個情況啦，咁俾一個俾佢我永居嘅。OK， 咁首先呢度想講翻就係唔係所有嘅 case 我都會咁樣，好多時係調翻轉嘅。可能個 client 係想試永居，但係我就會話其實我分析啦，我解釋完啦，咁我就會話其實嗰個機會唔高，我會覺得可能續簽會係比較合理啲咁樣樣。但係因為佢呢個 case 咧，第一我睇佢嘅證據係比較 strong 啦，咁我自己覺得係有一個機會喺度啦。第二就係亦都個client 亦都即係嗰個 client 都好啦，即係佢會好信任我啦，同埋就係佢都會認同就係話 OK， 我哋而家都係試嘅啫，我知道係嗰個風險係咩嘢，咁但係我都願意去嘗試去做，即係嘗試去配合啊咁樣樣。咁另外一樣嘢咧，點解促成到佢想去申請永居咧？因為佢個大仔其實佢成績好好嘅，即係佢而家喺英國讀書個大仔成績好好，亦都係因為家庭嘅原因啦，佢就好立志係想讀醫科做醫生。咁但係咧舉一個例子譬如話劍橋大學啦Cambridge Uni， 其實佢每年個醫科咧收嘅人咧就係300個人，咁300個人裏面咧，其實就佢只會收22個人咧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咁？90%喎，7.5%，其餘278個人都要係 local student 嘅，即係簡單講，你需要有永居先至可以攞到呢一個咧。exactly 就係醫科啦，即係我都係做翻啲research 啦，我先見到原來醫科咧喺英國咧。全部 uni 都係收 7.5% 嘅啫，因為佢要保障翻自己，咁都合理啊，即係佢要保障翻自己個國家嘅利益啊嘛。咁所以基本上就係如果你要讀醫科，你係必須要係即係本地新資格啦。亦都咁講，可能好多人話好多太空人嘅家庭可能想衝永居，佢係想攞個 home fee， 但係除咗 home fee 之外，原來其實呢一 part 都好重要，就係你要係呢一個資格永居嘅資格，你先至可以即係可以讀到咁樣樣。咁我同佢哋去傾嘅時間咧，其實佢哋好合作，甚至乎就係大仔咧就有提出就係話其實我都想幫手喎，我都想為我自己嘅前途去即係 at least 盡一分力啦，試下啦咁樣樣。咁我如果係咁嘅話，不如你試下寫一封信俾 Home Office， 你去講翻你自己想讀醫科嘅呢一個願景啦，同埋就係呢個永居嘅批出啦，對於你讀醫科係有幾咁重要咧咁樣樣。咁其實
turn out 佢亦都好合作啦，佢都寫咗一個咁樣嘅，即係佢自己嘅一封信俾我啦。咁 which is 我覺得係好好嘅咁樣啦。咁turn out 呢個 case 當然就好圓滿啦，佢哋冇任何離婚啦，即係首先呢個家庭呢對父母係冇離婚嘅，OK，只不過就係因為太太佢喺香港有一啲即係有一啲家庭嘅情況要做緊啦。另一方面，其實太太咧係有申請 BNO visa 嘅一開始，咁不過亦都好正常啦，就係佢而家去到即係當然係去到中段啦。咁其實佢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咗，咁亦都冇辦法啦，即係佢冇辦法去履行到再嚟英國啦。咁調翻轉頭，我哋就 argue 就係話，哦，OK，就算呢一個 case 出現，given佢呢個情況唔係一個好臨時嘅情況，都係一個比較長嘅情況啦，唔知幾時嘅情況啦，咁其實就唔應該去影響到小朋友嘅福祉。咁係啦，turn out 其實就批到爸爸同兩個仔就係永居咯，係啦。呢個會唔會係因為你睇完客人成個 case，最後尾客人又配合去組織一啲證據去證明佢哋好需要呢個永居，咁 turn out 已經唔係 sole responsibility， 真係 so call 嘅人道理由㗎咯 ，compelling 嗰樣嘢嚟㗎，最後尾都唔係嘅，我都係認為係兩方面嘅。喺呢個 case 咧係分兩樣嘢去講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個媽媽喺香港嘅媽媽啦，點解佢唔能夠上個跑道嗰度？呢個係我哋第一 part 需要講嘅。第二 part 需要講嘅咧就係喺英國嘅爸爸點樣一路去照顧住嗰個小朋友，拖住佢手去跑啊咁樣。而小朋友亦都會就係話大仔啦，亦都會就係話過到終點對於我係有幾大嘅幫助咧？點解我需要咧？咁所以你話我其實有少少反對就係話我明白就係 sole responsibility、compelling、compassionate reason 呢啲字眼，好多人就係衝住呢個字眼，甚至乎講得俗少少，可能好多人就係抌咗呢個字眼落去 AI 度，跟住抌自己個 story 落去 AI 度，跟住喂 AI 話我知點做咁樣。但係唔係嘅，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方向，即係好似跑步咁樣先算。你知道個終點喺嗰度，但係你係唔係純粹就係日日去就係個終點喺嗰度，而係你要諗下我點樣部署我去到嗰個終點。咁所以我會認為呢個係一個方向咯。所以就好似 Margaret 頭先你講就係immigration，我始終都會覺得就係呢個係一個好人嘅情況好重嘅嘢嚟嘅。你唔係買樓，即係你唔係話我買層樓就喺度㗎啦。你查查你去做一啲research，之前嗰個係賣幾多錢啊？有冇任何嘅欠債啊？有冇爭緊 council tax 啊？咁唔係咁樣㗎，即係。immigration 每一個家庭，每一個太空人嘅家庭都唔同嘅。如果我喺同嗰個 client 嘅嗰個對談裏面，我覺得某一樣嘢係可以作為佢哋呢個 case 嘅一個強點嚟嘅，我會盡量放大佢呢個強點。如果我知道某一樣嘢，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弱點嚟嘅，咁我唔會話唔講，亦都唔會講大話。但係我哋會盡量就係將個 focus，將嗰盞射光鎂光燈啦，唔好擺個 spotlight 落去嗰個弱點嗰度咯。咁其實就係咁樣做咯，係啦，同埋亦都要帶出一樣嘢，就係我想糾正就係網上有好多人就太空人好簡單㗎啦，咁做咪得咯咁樣。實際嘅經驗啦，我自己啦，我唔認為係咁簡單嘅。咁同埋第二就係唔好覺得就係話100%一定做到嘅，咁唔係，呢個係一個 home office 睇晒你嘅證據去決定會唔會行使酌情權。所以翻去頭先你一開始你有一個聽眾啦，有個問題就係話佢好似新方叫我乜都唔使交喎，咁如果佢要睇晒你所有證據去決定行唔行使酌情權，你覺得係唔係乜都唔交呢？咁當然你話我乜都冇交，總之我就一家三口，我就嚟到打工夠5年啦，我咪申請咯。咁呢啲好 straightforward 嘅冇問題，你可以乜都唔交，都唔太會影響你個 case 嘅，即係我會咁講。但係如果你個 case 你係知道人哋要睇晒你所有嘅嘢，了解你所有情況，理解到有一個同理心，理解到點解你有一個苦衷呢？咁個舉證責任就喺你度咯，好簡單，係啦。基本上我聽阿 Gary 你講咧，我諗到2個 point 啦，即係第一 case handler 或者個 officer 都係人嚟嘅啫，仲要係政府人。老實講，如果假設個新嘅系統係幫你掕所有唔同英國嘅系統，咁你就要諗下，大家用個電腦啦，咁個 case officer 要做多好多嘢，又要幫你去稅務局得。一個公務員會唔會花咁多時間去抄證據去幫你？調翻轉，如果你已經做好晒成件事，咁佢去揾資料容易，咁其實佢咪會幫到你手咯。所以即係都係嗰句多又唔可以太多，但係必須要攞個平衡，就係琴日我哋講嘅主菜同配菜，你要有個 balance，但係就絕對不能夠太過天真地覺得唔使拎太多嘅資料啦，因為舉證責任就係喺大家嗰度。咁而頭先啱啱Gary 亦都用咗個 case 去話俾大家聽，其實要舉啲乜嘢證咧？你要俾一啲咩證據去證明你係
獨自撫養，或者就算爸爸或者阿媽媽冇嚟到，都可以攞到永居咧。其實呢一個咧唔可以有一個 checklist，而冇一本天書，係真係個個朋友家庭唔同，按照你哋嘅古仔，律師或者專業人士就會俾建議你應該去 provide 啲咩證明。所以其實過去10集都有唔同嘅客人咧就問：喂 Margaret，其實可唔可以叫 Gary 俾個 checklist 我？OK， 有冇一個良方妙藥？哇！我跟住佢咧就冇死噶啦。咁我諗咧，你聽翻成件事嘅話咧，其實大家就會知道，如果我哋當初真係俾咗個 checklist，大家可能反而害咗大家。OK， 嗱，我假設聽得我哋而家呢個節目嘅朋友咧，一定唔係啲 clean case 嘅朋友，因為 clean case 真係可以 DIY 簡單嚇。我自己一個人嚟咗英國，咁你無憂無慮，咁你係唔需要去諗太多俾咩舉證。但係都係兩樣嘢，我哋不嬲都係照顧緊兩類嘅朋友。第一，有不良記錄嘅朋友，同埋係有家庭複雜或者係太空人呢個計劃，太空人嘅家庭。咁因為呢啲真係個家有本難念的經啊嘛 ，OK， 所以係冇可能有一個 checklist 俾到大家。咁所以咧，大家就留意啦。不過今日Gary 喺度咧，係真係可以答大家心目中困惑咗好耐嘅問題嘅。嗱，Gary Nelson 咧就話啦，BNO status holder 入籍咧係有2種方法嘅 ，OK， 咁一個係 registration， 一個係naturalization。咁呢一條問題咧就關入籍咧，不如我哋就一陣間擺喺後邊答。我哋而家先咧解答晒啲太空人計劃先。咁所以 Nelson 你稍安毋躁，你等一等，我哋下最嬲尾咧，我哋係會 cover 咧點樣入籍嗰方面嘅嘢。OK， 嗱，咁Gary 有好多太空人嘅家庭咧，一定係有18歲以下同埋啱啱18歲嘅。咁琴日咧，我記得我都問咗呢條問題㗎啦。咁我今日都想再問多一次，就係你哋家庭成員裏邊有冇到達永居申請嘅時候，小朋友係未夠18歲嘅？如果係未夠18歲咧，麻煩你打個1字；如果已經係夠咗18歲嘅咧，麻煩你打個2字。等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咧以下嘅問題咧幫到幾多朋友手啦。OK， 嗱，就係關於咧踏入18歲嘅獨立申請呢一樣嘢。嗰個切割嘅技巧係咩意思咧？因為好多朋友咧係咪一到18歲就哇唔需要你爸爸媽媽噶啦，我就已經可以獨立自己去申請？係咪真係咁容易噶？佢哋使唔使去 provide 一啲獨立財政啊，或者獨立要獨居嘅證明先可以申請永居嘅咧？OK， 嗱，其實呢個咧就係睇翻例啦。Appendix BNO 裏面關於 settlement， 如果你係18歲以下，咁其實你都仲係一個身份就係 household child 啦。咁如果你係 household child 嘅話，其實你會有一個 relationship requirement， 就係簡單講一路都講咗好多次，就係1、2、3啦。即係一係你就父母同時申請永居啦，或者已經獲得永居啦。如果唔係，你需要特例就係特例1、2、3啦咁樣樣。咁呢個唔講啦，即係之前都有講過。咁但係當你呢一個申請人佢超過咗18歲嘅時間，佢個身份咧就會 switch 咗做一個 adult child。因為佢已經係一個 adult 嚟㗎啦嘛，咁 adult child 咧，其實佢就唔會有呢一個relationship requirement， 即係呢一條條例嘅嗰個限制咯。That's why 佢就冇唔需要 prove 任何，就譬如話父母係咪同時申請啊，有冇申請啊咁樣，呢一 part 就唔需要咯。所以點解我頭先即係想 refer 翻就係頭先一路就係講。我得出呢個答案個原因係因為 Appendix BNO 裏面佢呢一條條例喺當你個身份轉咗做 adult child 之後，佢就會消失咗。咁就並唔係網上講啊或者各樣啊，而係因為你冇咗呢條條例。咁所以任何嘢我會認為啦其實都係跟翻法律嘅。即係而家你呢一個係一個 immigration law 嚟㗎嘛。咁其實你係跟翻相關嘅條例咯。咁至於你話係咪需要 prove 一啲財務嘅嘢啊，或者譬如話住宿嘅嘢啊咁樣。其實就冇嘅，因為呢個我諗大家都明白就係永居嘅申請啦 ，BNO settlement 啦，係冇財力嘅要求嘅，係啦。咁所以簡單講就係當呢個 adult child 佢變成一個 adult 嘅時間，佢就 kind of 係變咗做一個好似一個獨立嘅申請人咁樣咯。咁個要求就係咁樣樣咯，係啦。明白。咁咧亦都有網友咧之前有留言就係話咧，獨立申請 ILR 嘅時候咧，要提供 evidence of your relationship with family members。要否 family members 或者配偶及子女要簽 Part 2 consent for the Home Office to verify third party information， 使唔使簽啊？OK， 呢個之前好似都有講過，1、2、3其實consent form 1、2、3，1就係嗰個申請人簽啦，2就係如果你遞交嘅文件有 joint name 嘅，即係有聯名嘅，咁就要簽2啦。3咧通常就係如果你係support 緊某一個申請人嘅，或者你係某一個申請人嘅類似 guardian 啊，或者有提供 financial support 啦等等，咁你就要簽3咯。所以你睇翻你自己嗰個情況去簽咯。不過 consent form 都係
都係配菜嚟嘅啫。即係其實你簽唔簽，其實呢個係一個 procedural 嘅情況咯，係啦。OK 嗱，咁其實太空人家庭好多時候咧就係關於可能其中一個伴侶就離境超過180日，所以先至滿足唔到永居呢個要求啦。但係 Gary 有冇最後嘅拯救方案嘅咧？係呢一樣嘢，即係兩邊飛嘅太空人計錯數啊，或者因為公事啊、突發事件啊，導致某一年嘅12個月裏邊離境超過180日。你 Margaret 你所講嘅拯救方案係咩意思？會唔會有掹得翻？嗱，你頭先嘅成功個案咧，就係講緊嗰阿媽媽係應該持續都唔能夠180日，亦都因為可能屋企家庭老人家有病啊，諸如此類啦。咁但係如果有啲係爭1、2日嗰啲咧，或者爭1個禮拜嗰啲，有冇掹得翻嘅 case 嘅咧？嗱，要睇下你嗰個離境係唔係屬於 permitted absence。咁其實之前都有講過 permitted absence 咧，基本上啦有2類係適用於 BNO settlement 嘅。咁第一類就係譬如話你其中一張你可能譬如話有一啲機票係俾人哋取消咗或者 delay 咗，咁你要提供一個證據啦。但係通常呢一啲唔會即係唔會係俾你好耐咯，即係佢俾允許你嘅離境日數。第二樣咧就係如果你有一啲close relatives，即係可能譬如真係要好 close 嘅血親啦，或者我咁樣講，咁一個似乎係有一個身故嘅情況啦，咁一啲身後嘅打點啊等等啊，咁其實嗰啲都係可以 Home Office 係會接受做permitted absence 嘅原因。但係咧呢度講翻啦，就係實戰，因為都實戰嘅經驗啦。之前有一啲例子咧，就係比如話我記得有一個好深刻印象嘅例子，就係有一個爸爸佢就嚟咗英國。咁跟住佢就即係佢同佢啲仔女同佢太太啦嚟咗英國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咧就settle 晒所有嘢啦，租晒樓啦咁樣樣。然後咧佢就翻咗去香港，幫佢媽媽執拾行李啊，或者清走晒所有嘢啊咁樣樣，再一齊過嚟，即係再申請埋媽媽過嚟英國咁樣，即係移民咁樣樣啦。咁跟住咧，其實咧個爸爸就話因為當其時係2021年年尾，咁咧香港咧都仲係有一個隔離嘅。咁因為佢有幾次往返，佢都係隔離咗一段時間咁樣樣。咁 so far 就係因為佢嗰一年咧，佢要做呢啲咁嘅情況啦，於是乎就多咗10幾日啦。咁佢同 Home Office 去要求就係話啊，可唔可以即係叫做係豁免翻佢呢個離境嘅時間啊咁樣樣。咁其實原身我自己都會覺得就係呢個隔離都唔係佢想嘅喎，呢個隔離都唔係話佢即但係個問題就係 Home Office 咧就係佢簽咗佢個永居嘅申請，當然亦都影響咗佢嘅小朋友啦。咁因為 Home Office 嘅理由咧就係冇錯，你係翻去香港去幫你嘅媽媽手去移民啦，或者執好啲嘢啦嚇 kind of，跟住移居過嚟英國啦咁樣樣。問題 Home Office 嗰個理由就係呢個係你嘅自主嘅選擇。呢個唔係一個就係話你俾人哋取消咗機票嘅一個即係你係可以自主咁樣翻去。所以我想講咧，其實我最近收好多求助個案咧，就係話啊，我咧嗰段時間21年、22年，我翻香港，譬如話搞埋份工或者辭埋職咁樣，咁我就要被隔離啦。咁因為呢啲被隔離嘅時間，我可能第1年、第2年咧，我就多咗10幾日咁樣樣。咁我最近即係收到好多求助嘅個案啦，都唔會被接受咯，係啦，即係 Home Office 會覺得係呢個隔離唔係你自己走去隔離嘅，但係呢一個旅程係你自己選擇噶嘛。咁除非就係呢一個旅程就係去到一個位就係我要探望我病重嘅屋企人，咁我當然係冇得選擇啦。但係如果唔係去到呢一個程度咧，其實 Home Office 係唔一定會接受咯，係啦。4個字，而家咧喺香港成日都講啦，就係不可抗力嘅原因先至有機會救得翻，可唔可以咁講？可以咁講，係啦，可以咁講，係啦。明白。咁希望咧啲朋友明白啦。OK，嗱另外一網友 KK 啦，咁就喺個網度咧就講啦，佢話如果學校同 GP 唔肯寫我係 primary contact， 只係肯好簡單咁寫入讀年期，仲有乜嘢其他可以做證明我？哇，咁又係翻返去嗰樣嘢咯，就係要知道你成個 case 嘅情況咯。即係譬如我記得我有一個case。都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一個證據嚟嘅。咁就係講緊話佢其中有一個仔，即係嗰個 client 啦，有個仔啦。咁佢就曾經因為踢波，咁跟住好似整親，我唔知係佢個整親都算係少少嚴重啦咁樣樣。咁佢需要咧就係喺個醫院嗰度咧就簽一個同意信，即係同意信又好乜都好啦，即係一個 consent form 啦。咁就去做一個手術咁樣樣。咁呢一個 consent form 咧，佢亦都提供到俾我咧係
係佢簽名嘅咁樣樣，再加上有一啲證據啦，亦都係原來佢一路陪伴啦咁樣樣。咁 which 呢個就係一個幾好嘅一個證明咯，因為當有咁大件事發生，你係可以唔需要諮詢另一個家長，即係你嘅另一半嘅情況下，你就可以自主咁做呢個決定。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證據咯。所以冇過即其實呢啲係真係要知道你個 case，你覺得邊一樣嘢係可以展現到你嗰個獨立撫養權個情況，咁嗰啲先至係可以係證據咯，係啦。OK，咁啊嗱，咁啊各位朋友，Gary 又答咗大家啦。嗱，咁其實咧，呢兩日啦，Part One、Part Two 咧，我哋都講咗好多關於太空人嘅 case 啦。咁其實講到尾咧，大家咁辛苦攞咗永居咧，其實最終咧就係想入籍嘅。OK，咁嗱，好多網友咧都有留言就係話，喂，其實咧嚟緊入籍，我哋要做啲咩準備啊？點樣部署啊？咁而我諗入籍同申請永居最唔同咧，就係咧，入籍咧係要揾兩個 referee 嘅，OK，咁所以我都想問一問阿 Gary 啦，對於揾 referee 有啲咩要求啊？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或者佢哋應該點準備 ？OK，首先其實就大部分嘅 BNO visa 嘅holder 啦，其實都係要需要等1年啦，先至可以入籍啦。咁但係咧，我有啲 client 咧係已經而家可以遞紙入籍啦。咁通常兩類人嘅，第一咧就係如果你個伴侶啦係英籍嘅，即係譬如你個老公或者你個老婆係BC 嚟嘅咁樣樣，咁就唔需要等1年嘅，係可以即時申請入籍嘅，喺永居攞咗之後即時申請入籍啦。第二就係如果嗰個小朋友係喺英國度出世嘅，咁當佢其中一個父母攞咗永居之後咧，咁其實佢都可以係申請入籍嘅，唔需要等1年啊咁樣樣。咁我哋頭先咪後啦，其實我都同 Margaret 你講啦，就係其實 referee 最大嘅問題就係佢首先佢需要識咗你3年以上啦，第二就係佢係需要係一個唔係一個 business 嘅形式去認識嘅，即係你要同佢係有一啲私人嘅交集嘅咁樣樣。咁亦都咁講就係點解會有一個私人嘅交集咁重要咧？就係後面你就會知啦。譬如呢個 referee 佢需要做你嘅推薦人啦，其實佢係要提供比如話佢嘅 passport number 啦，佢嘅電話號碼啦，佢嘅 email 啦，佢嘅住址啦，佢住址有冇住咗超過3年咧？如果佢冇住超過3年嘅，佢要提供3年以內嘅住址啦。佢亦都要講話點樣去認識你啦，甚至乎就係佢需要喺一張 form 上面做一個聲明，就係話 OK，我已經認識咗呢一個申請人係即係呢個時間啊，各樣我而家做呢個聲明啊，等等。如果我係有違反嘅話，咁其實就係違反咗佢嘅聲明，係一個刑事嘅責任啦，咁樣樣。所以其實一連串嘅形式底下啦，你會好明白就係你絕對唔能夠喺條街嗰度求其執一個BC，你覺得都 OK 喎咁樣樣，你就揾佢去做一個推薦人，絕對唔係咁樣樣嘅。咁我諗呢個亦都好多移英嘅香港人會係面對嘅一個問題咯，係啦。哇！咁其實聽你講完之後，原來入籍揾個 referee 係即係咁大學問咯，係咪啊？咁如果係咁，我就反而想問下，即係聽緊或者咧嚟緊重溫嘅時候嘅網友啦，我都想問下你哋有冇諗過申請入籍嘅時候，你個 referee 嘅人選而家心目中有冇㗎？嗱，如果你已經有人選咧，麻煩你打個 A 字 ，OK？如果你都係一邊聽一邊覺得死啦，我喺英國唔係識好多英籍人士嘅話，嚟緊去邊度揾個 referee 咧？你有呢個擔心咧，麻煩你就打個 B 字，等我哋了解一下大家嘅情形。咁嗱，記住啦，如果你心目中已經有人選做 referee 嘅，咁就 A 字打個 A 啦。如果冇人選做 referee 咧，麻煩就打個 B 字啦。OK？ 又停咗啊！真係 OK 嗱，唔緊要嗱，總之大家可能今日的網路都唔係幾好，但係唔緊要嘅。嗱，想揾阿 Gary 幫手睇睇你嘅 case，點樣救一救自己嘅太空人嘅家庭嘅 case 咧，可以填咗我哋 attach 嘅comment 裏邊嘅一張 form 啦。同埋，如果你對於嚟緊揾 referee 心目中仲有啲擔心嘅 ，OK， 咁我唔知啊，我哋諗緊咧嚟緊咧可能會為入籍做一個一個 community 嘅 ，OK， 咁如果你有興趣嚟緊，如果我哋推出 BNO 入籍 community 嘅成為一個成員嘅話咧，麻煩你咧都喺張 form 度咧剔一剔俾我哋，即係睇一睇大家有冇呢個需要。咁呢個世界永遠都係需求嘅啫，有需要啊，為想多啲一齊入籍嘅朋友咧即係一齊互相幫助啊，或者咧等阿 Gary 啊，或者我哋其他專業人士可以俾到更多支援你哋對於嚟緊入籍佬揾 referee 呢個方向。OK， 咁啊，所以啦，記住啦，有咩問題可以喺留言區留言，或者直接咧填我哋嗰張 form。
同大家咧等阿 Gary 可以幫到大家，好冇？嗱，咁如果係咁咧，今集 Part 2咧就我哋喺呢度咧就完啦。咁啊，因為頭先問嘅問題咧，我哋有一個問題未答翻，就係究竟當 BNO status holder 入籍嘅時候係 registration 定係 naturalization 啊 ，Gary？如果你係已經等咗1年啦，咁其實你揸住 BNO passport 咧係可以做一個 registration 嘅，就唔係 naturalization 嘅。咁當然 naturalization 同 registration 咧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咁不過呢個可以之後即係容後再講啦。咁但係純粹答翻呢個問題，如果你係1年後去做呢一個入籍嘅話，咁應該會係 registration 咯，係啦。OK 咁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同 Gary 傾到呢度啦 ，OK？ 有咩問題想揾 Gary 幫手咧？記住嗱喺填咗張 form 啦，或者頭先我哋問嘅，喂，對於揾 referee 心目中有冇啲擔心啊？想唔想我哋有一個 community 係專係對應大家嚟緊未來1年入籍嘅事宜啦 ，OK？ 咁如果有呢個需求嘅，記住喺嗰度咧 click 話俾我哋聽啦，表態一下 ，OK？ 好，咁今日咧就多謝 Gary 啦，咁所有朋友未聽 part 1咧，記住翻去聽翻 part 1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傾到呢度咯喎，咁有機會下個月咧又再揾 Gary 同我哋傾偈啦。Thank you, Margaret. Thank you. Thank you, Gary. 拜拜各位，記住睇翻 part 1啦，拜。